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rdan。今日都係同大家傾一啲嘅屯門屋苑嘅報價，係啦。在此之前呢，咁就都有啲新聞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今日就講咗出爐咗一個香港高增值人士嘅數字，係啦。咁香港咧，排第6喎，原來全球係啦。咁咩嚟嘅咧？其實佢就統計咗而家香港有幾多一啲財富超過3000萬美金資產以上嘅人，係啦。咁香港原來都有成17000幾個所謂超級富豪啊，係啦。咁排第一係美國19.2萬，跟住就中國5.2萬，第3就德國係啦2.6萬，第4就英國1.8萬，跟住到日本1.8萬，係啦。咁香港有1.7萬，排全球排第6，係啦。幾犀利喎！咁香港一個彈丸之地啊，竟然有咁多有錢人會唔會反映香港經濟其實都係咁好咧？咁樣係啦。香港其實有一個所謂超級聯繫人嘅角色啊，有一班所謂家族嘅辦公室，都係向香港開 office 作為即係進攻亞洲嘅第一站，係啦。以前香港係一個轉港口啊嘛，金融轉港口啊嘛。隨住即係香港回歸咗之後，其實呢一個角色又越嚟越弱，但係始終香港都係一個金融中心。係啦，依然都有能力去吸引全球嘅有錢人嚇。好，跟住另外一個新聞我都覺得幾有趣嘅，就係 OpenAI 係啦。出咗新嘅 version，就係叫 ChatGPT 5.2版本。OK， 唔講你唔知，原來 OpenAI 呢一間公司咧就已經係10週年㗎啦。OK。早個零禮拜，應該幾日前啦。Gemini Google 嘅 AI 啦，就出咗新嘅 version 啊，叫Gemini Banana 咁樣啦。OK 佢最強嘅地方就係優化咗 AI 做片，又或者做呢一個嘅graphic 圖案圖像嘅能力嚇。今次呢個 ChatGPT 咧，就佢哋話就已經係超越咗呢一個嘅Gemini 㗎啦。OK，點解會咁吸引我咧？呢段新聞就因為其實而家講緊大勢都係即係 AI 將會取代人類啊嘛，但係唔知幾時係啦。其實都唔係將會㗎啦，其實而家已經取代緊㗎啦。早幾日前亦都聽到有個新聞，就係一間大嘅科技公司啊，好似係 IBM 啊，係啦。將佢成個 HR department 700幾人嘅喎有，係啦。裁減到得返50人，係啦。原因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大量嘅溝通需要嘅職能啦，就已經係可以用 ChatGPT 或者叫 Chatbot 去取代咗啦。OK， 所以都好得意啊嚇。大家又可以深思下自己嗰份工會唔會有機會或者有幾大機會係被 AI 取代咧？係啦。喺 AI 嘅即係時代底下AI 嘅巨輪去即係運作底下，我哋應該點樣去揾到條生路俾自己咧？咁樣大家值得深思。好，今日講一講幾個屋苑啊，屯門嘅屋苑嘅報價係啦。大興花園係啦，首先要講嘅都係嗰區嘅幾個屋苑啦，會講。首先講大興啦，大興就傳統嘅上車盤啦，我哋叫喺屯門區裏邊係啦，因為佢都即係個價錢都好相宜係啦。講緊兩房都係可能300零萬咁樣。OK， 好，想報一報呢個租金先係啦，租盤。現時咧最平嘅一個大興花園嘅租盤咧，就係講緊11.5K 係啦。
11.5K， 咁啊兩房單位419尺嚇，仲要高層添喎，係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就去到三房單位有一個劏三房嘅，原則係兩房變三房，咁啊14.5K， 係啦。跟住咧有個真係三房啊，係啦，咁就16K， 係 16.2K，OK。咁大興花園嘅租盤都幾多下嘅，係啦。咁買賣盤亦都多喎嚇。好，跟住睇一睇兩房大興花園最平嘅兩房，講緊係428尺，係啦，賣緊330萬啊，7000零蚊尺啫，係啦，最平㗎啦。好，跟住咧去到去到呢一個嘅有冇大小尺數啊？其實都係差不多啊，300零萬啦，例如係啦。好，然之後去到三房單位嘅放盤，三房單位而家做緊最平嘅係500萬啊！咁嚟自二期啊，高層一個 F 單位。如果係呢一個價，我覺得都唔錯嚇，因為佢估價其實都係啱好，都係500萬左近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大興花園就係咁啦。細兩房就係330，三房就係500萬。OK。好，跟住下一個屋苑就係附近嘅康德，係啦。咁康德都係靚嘅私樓啦，嚇。咁供應量就唔多，因為佢座數比較少，係啦。3棟 ，OK。好，咁講一講佢嘅租盤先嚇。現時咧康德花園咧有一個兩房嘅單位，363尺，係啦，講緊係11K 啫，係啦，11K。好，跟住有三房喎，三房咧就大概咧就477尺，係啦，三房一次㗎啦，呢啲就咁啊，講緊係15K， 係15000蚊。好，跟住再睇買賣啦。現時康德花園最平嘅兩房單位就係320萬，係啦。咁其實同大興都係好相似嘅，係啦。好，跟住三房單位放緊幾多咧？560萬啊，要係啦，因為供應量少啊，所以個單價，所以個放賣價都會比較高少，進取少少。一般業主，唔係喎，都有個420萬喎，睇漏咗，唔好意思。410萬啊，最平而家，不過都係劏三房。係啦，原則三房咧就係477尺，賣緊420萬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就到呢一個嘅翠林，係通常講得大興都會講康德同埋翠林噶啦，因為呢幾個屋苑咧就都係黐埋一齊咁滯噶啦，係啦。好，咁翠林租盤。好，而家有一個咧，翠林有一個細兩房嚇，330尺，係啦，講緊係1萬蚊，最平喎，喺呢三個屋苑裏邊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冇三房啊，都係兩房嘅租盤，係啦，大概都係11-2K 啦嚇。好，跟住睇一睇翠林嘅買賣盤啊。好，而家翠林咧叫價最平。講緊最平係講緊330萬啊，兩房330尺，都要1萬蚊一尺喎。頭先康德大興都唔使1萬蚊一尺喎。好，跟住咧就去到三房。三房咧其實佢有兩個尺數嘅，一咧就係602尺實用面積，係啦。咁佢最平嘅賣價咧，就係講緊600萬，係啦。
602尺600萬都係差唔多1萬蚊一尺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去到747尺3房747尺，係啦。好，咁啊講緊618萬，哇，都幾平喎！呢一個價錢，618萬係好平嘅3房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嘅估價咧就講緊係569萬喎。OK， 咁啊，大家可以考慮下啦，係啦。大尺數，咁啊，翠林嘅3房就係幾個屋苑裏邊最大尺數噶啦，係啦，747尺。好，最後尾就講一講呢個都係附近嘅屋苑啦。係咩咧？就係卓爾居，係啦。咁卓爾居咧就係響翠林大興對面嘅啫，係啦。咁如果幾個屋苑嚟講咧，就卓爾居就最好嘅，係啦。因為以前咧卓爾居就係屯門區嘅樓王啊嘛，係啦。當然而家龍門出咗，就卓爾居都唔係太差，係啦。因為佢主打係間隔係實用嘅嚇，同埋啲積又大，係啦。好，咁啊講卓爾居嘅2房嚇，卓爾居就得2房同3房嘅啫，係啦。好，2房最平啦，租盤係講緊咧15800，係啦。好，跟住都有個3房嘅，咁啊都係講緊22K 嘅啦，22000啊，房租。好，跟住睇埋賣盤。好，卓爾居最平嘅放盤嚟自2期出咗一個低層嘅 B 單位，係啦，咁啊講緊係600萬，係啦，522尺嚇2房單位，都幾抵嘅。其實呢一個價平過龍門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再睇一睇呢一個嘅3房放盤啊。卓爾居最平嘅3房放盤係講緊係800萬啊，嚇679尺3房800萬，都係11000蚊多啲啦，係啦。OK， 咁啊呢個價錢都幾好喎，因為都幾接近嗰個銀行估價，係啦，銀行估緊啊745萬左緊啦。OK。好啦，今日講緊係咁多，咁啊多謝收睇，唔該晒。